被稱為係天花板嘅間鋪頭，超吸引咁喎！哇，正我呢個超級邪惡啊樣，我而家一啖一啖，唔知點解完全唔講嘢，靜咗咁樣食咗佢。Hello, welcome to Java， 歡迎嚟到我 channel。冇錯，我嚟咗新加坡。我今次嚟咗新加坡，好嘢！今次咧其實嚟做幾日嘢啦，咁但係咧我就決定咧做完嘢之後咧係留多幾日時間喺新加坡呢度玩嘅。唔講咁多廢話啦，我呢個新加坡公幹企獨遊新加坡企，唔知最後去咗咩地方之類，正式開始 ，Go！新加坡好細㗎啦，咁所以其實咧去市區都係相當之方便。所以而家咧我就諗住 grab 去我嘅酒店，我嘅酒店咧就喺大名鼎鼎嘅 Orchard Road。烏節路，我而家咧就喺呢個4號門附近，咁所以咧我只係 call 翻咧喺呢個4號門附近咧接我就得噶啦。佢 system 都好勁，佢突然知道咧係邊道門啦、邊個 terminal 啦、邊一層嘅 pick up 咧，基本上揾翻啱嗰道門咧得噶啦。而家一手夾住個電話，一手夾住個 keep， 真係好 flop 啊！呢一件事，佢快到我呢頭諗住行出去，佢已經話架車到咗啦。哇！快閃下酒店房啦！哇，睇埋出邊先。哦，我已經 feel 到出邊係好熱嘅，個泳池係好靚嘅，但係冇帶泳褲嚟添。而家正式我喺新加坡嘅玩樂之旅啦，個 checklist 咧已經諗好咗，我哋想去呢個地方啦，想試下呢樣嘢啦，或者有啲去過嘅地方我又想去啦。咁出發咧去食早餐，但係我早餐係比較特別嘅，因為通常啲新加坡人咧係食咖央多士啦，跟住嗰啲半生熟嘅蛋啦，同埋飲咖啡做早餐噶嘛。但係大家都知我係雞王，所以我覺得嚟到呢度嘅第一擊應該係擒賊先擒王啊，唔係擒賊先擒雞王。我而家諗住去食海南雞做早餐。我已經諗成咗我要食半隻海南雞做早餐。Go！ 呢間咧叫做新記馳名海南雞飯。本身咧 check 咗上網咧，佢話開11點，今日禮拜日，咁所以咧我諗住早啲嚟睇，點知嚟到咧10點40幾分咧，佢已經開咗。新加坡海南雞第一擊，我叫咗半隻雞。一嚟到新加坡倒晒人哋豉油出嚟，佢個汁係好正嘅。呢一間咧係第一間我嚟食嘅，喺荷蘭村40號 Holland Drive。嗱，呢個笑係我覺得英文發音差啫，冇講第二啲嘢。Holland Drive， yeah。咁而呢一間咧係其中一間大家都覺得一定要嚟試噶啦，咁所以咧我就搭咗好遠車過嚟啦。半隻雞7蚊 body， 我另外再加咗個飯係1蚊嘅。嗰啲皮係好滑嘅，你睇下，哇！好吸引咗我咧，但係咧，我見到佢嗰啲相入邊咧，佢皮下邊有層啫喱咧，你覺得嗰層啫喱又好滑啦，跟住啲肉又好滑咁樣。咁我嚟到咧，我係嘗試揾啫喱咧，我揾唔到啫喱嘅。不過佢嘅雞髀肉都係滑嘅。當大家都只係叫一個海南雞飯嘅時候，我叫咗半隻雞，呢一件事嘅玩法實在太過黐線。頭先個姐姐聽到你話要半隻雞嘅時候，佢問我喺度食㗎，佢都有啲驚訝。因為我想試雞胸，又想試雞髀啦，所以咧就攞個胃出嚟同佢比過。仲有我應該食到晨早第一隻雞，即係咯啱啱起身，佢一嚟埋開賣嘅嗰啲叫咩？手輪雞。好，結論，佢嘅雞肉咧係滑嘅，但係雞味咧冇我想象中咁出。而佢嘅汁咧，即係唔係得個味道，佢入邊有少少層次喺度嘅。So far 嚟講咧，呢個係滿足嘅，不過未去到驚豔。新加坡辦公之旅之想做 checklist 之食海南雞飯，登。啱啱喺嗰度食完海南雞飯啦，我而家由我呢個站 Holland Village， 我決定去 Little India。新加坡搭地鐵真係好方便，所有交通我都唔使擔心嘅地方，因為會有 Grab 啦，MRT 亦都係求其都張信用卡就可以入到嚟啦，唔使準備好多 app 啊，唔使準備好多卡啊，係 good 嘅。好，我而家坐 Circle Line 都係轉一次車，
就會到5個站啫。佢 Circle Line 嚟，望清楚先。我今日都係諗住即係漫無目的遊新加坡啫，但我都唔需要喺個 Circle 圈度兜一個圈之後翻返去個位嘅。我而家想去嗰個地方叫做陳東寧故居，係一個有錢人起俾佢太太嘅一間屋嘅，純粹因為我覺得嗰度好似好靚㗎。到咗小印度啦，我睇過一啲關於新加坡嘅旅遊介紹，佢哋話如果你想去印度，但係你又未有呢個 plan 嘅話，你就可以試下嚟小印度。我真係有呢個感覺啊！而家呢度全部都係印度人嚟噶，即係我初初以為佢都係遊客區啦，應該點都有啲遊客，點解出到嚟係冇嘅？但係其實佢好靚嘅呢度。呢個牌令我有少少驚，我未見過個咁樣嘅告示牌㗎。嚟到啦，呢個就係陳東寧故居啦。其實啲顏色真係好靚。老實講，我頭先喺穿過嗰個小印度嘅 market 行入嚟嘅時候，真係去咗印度嘅感覺。即係早一刻我喺嗰個 Holland Village 仲係嗰種好新加坡式嘅大排檔，我轉個頭入咗嚟小印度之後，覺得自己好似搭一程飛機咁。新加坡辦公之旅之 checklist 之上嚟陳東寧故居影張相，噔！影完相，其實小印度係幾精彩嘅，好多壁畫，因為影相係好靚噶。將來會去印度旅行嘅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training， 即係好似咧啲人咧臨去滑雪之前咧，要去嗰啲室內滑雪場度練你啲滑雪技巧先。我今次練習嘅夠啦，我下次真係去印度嘅時候再嚟練習啦。而家出咗武吉市站，去咗新加坡嘅文青區巴厘嶺同埋哈芝嶺。海南雞依然仲喺我個胃度浮游，但係而家決定去食一個好似好正嘅珍寶蝦麵，應該就喺個哈芝嶺嘅頭喎。哇！多啦，就呢間啦，白蘭角街蝦麵，我係揀咗呢個蝦麵嘅。擒賊先擒王，試咗蝦先，4隻開邊蝦，即係2隻蝦。哇！隻蝦好大口。我想講咧，新加坡呢種咧2種麵撈埋一齊嘅煮法其實都幾好，係會有2種口感，係冇廢呢句説話。你2款麵嘅2個口感，但係嗰2個口感咧，佢嗰個米線有少少唔係同住香港好滑嘅，就有啲蟹身，跟住嗰個麵咧就係滑身嘅反而，然之後一個粗一個幼啦。一個煙韌啲，個麵係煙韌啲，即係個米線係一咬就彈開嗰啲啦，所以係幾得意嘅。我初初呢個擔心咧，佢係嗰啲好濃味啊，食完個蝦好乾嗰啲。我飲落去呢啖係鮮嘅 ，OK 啊呢個。如果佢個蝦個湯底個蝦味再重啲就好啦。不過我唔能夠 expect， 因為呢個佢真係唔係一個海鮮湯，佢只係一個麵上面加咗蝦，而佢啲蝦係新鮮同埋彈牙，同埋個麵嘅湯底係好味。我啲白色衫已經每一日都會租咗1件，真係會彈㗎！奉勸大家唔好着白色衫嚟新加坡，或者任何東南亞嘅地方，你翻到去件衫會充滿住咖喱漬啦、湯漬啦、喇沙漬啦，爭啲連海南雞嗰啲醬我都就嚟見到自己。好，食完嘢。反正都嚟到呢一度啦，我決定喺呢一頭行下哈芝嶺啦，同埋阿拉伯區嘅。哇！呢個好似好吸引咁喎，哇！正啊呢個！我啱啱先食完嘢，冇理由再食。哇！呢個送 free 嘅椰子水咁開心，飲唔飲好咧？我最後都係入咗嚟㗎。哇！好舒服啊，同埋佢好貼心。其實個杯㗎，呢杯嘢本來係杯椰水，你發覺你點都拎唔到佢嘅時候，所以係其實呢個嘢表面上係俾杯嘢飲，其實實際上俾你裝住佢㗎。咁我而家就可以擺好佢啦，你睇下。隨意門咁，我又嚟到阿拉伯區啦。好神奇，呢個係伊斯坦堡 Turkish 啊！我而家去咗土耳其啦。
一程新加坡嘅機票幾抵，其實都幾好啊！我一出武吉士嗰個站，跟住去咗 Haji Lane， 跟住然之後又可以過埋呢度，一次過睇晒所有嘢。其實我想講，我由出門口到而家只係經過咗4個鐘頭，我好似已經做咗好多嘢咁啊！我覺得我而家嚟到咧有一種咧旅遊疲勞嘅感覺，我好似不斷睇到好多唔同地方嘅嘢，但係我只係喺1個鐘頭之內 feel 到呢度咁樣，我而家有少少攰，我想喺個位坐低。好，而家離開 Haji Lane 啦，離開呢個武吉士。我今次去印度，頭先去咗土耳其阿拉伯，然之後我而家翻去牛車水啦。今次呢一條 vlog 個名應該要改做坐新加坡 MRT 玩一日之 vlog。早先係咁，我買嗰張遊客嘅一日任搭嘅飛啦，我而家就唔使斷程買啦。唉，我早知就冇乞兒。唔緊要啦，我一去呢個地步，我一買亦都有啲事。繼續 next station Chinatown go。而家再由呢個武吉士，我哋去 Chinatown。大名鼎鼎嘅牛車水啊！其實我嘅目的地並唔係牛車水嘅，我只係喺度落車嘅啫。所以我而家去緊嘅地方咧，係一個被稱為係芝士蛋糕天花板嘅間鋪頭，係新加坡最好食嘅芝士蛋糕，係流心嗰隻嚟嘅。而佢最近嘅站就係牛車水，由呢度行過去咧，大約7分鐘左右。好似今日全日嘅行程都係食咁樣，都好，因為我不斷行，所以其實係消化得好快嘅。嚟到啦，呢個就係 cheesecake 天花板嘅地方。哇，真係好邪惡啊！超級邪惡啊樣，好想食啊！你睇啲流心芝士，個流心芝士雖然佢唔係我想象中嗰種咧，好甜嗰種，有甜品嘅 sweet， 但係有芝士嘅質感，因為佢真係 blue cheese 味，但係佢唔係好，你覺得頂唔順嗰隻 blue cheese 嗰種味道咯。我唔係一個特別中意食 blue cheese 嘅人嚟，其實，但係我而家一啖，唔知點解完全唔講嘢，靜咗咁樣食咗佢。眨下眼我已經食晒咁滯啦，然之後咧去到食到尾咧，呢度咧就唔係嗰啲流心，個尾嗰啲係類似蛋撻 feel 嘅 cheese 嚟嘅，好好食喎，似平時日本食嗰啲 bake 嗰啲 cheese tart 嗰種有少少似近乎布甸 feel 嗰啲芝士，就冇咁 blue cheese， 甜唔甜？哇，好邪喎呢嚿嘢，好味，得講特登行過嚟食。新加坡如果真係咁樣玩法，真係幾好玩。因為我而家做咗咁多嘢，嗱，我朝頭早10點半先出門口，而家只係4點幾，我好似做咗好多嘢，同埋食咗好多餐咁。同埋佢每個位都係影相打卡位，好靚啊！其實，不過我一個人乜都做唔到。我發覺我一個人去旅行，原來係又咁無助嘅。你見到好多好靚嘅位，你想影相，但係你影唔到。到咗啦，呢個咧就係我另外一個想拍片嘅地方，同埋影相嘅地方。佢本身係一間古早嘅餐室，佢其實叫東亞定亞東啊？東亞，本嚟叫東亞。呢個咧本來咧以前係食嗰啲古早嘅即係南洋早餐嘅，但係佢而家已經搬咗去第二度啦。咁佢本身嘅地方咧而家就係另外一間餐廳做咗，但係佢 keep 咗佢嗰個舊名喺度，所以呢度係新加坡嘅打卡位嚟。我覺得直情係新加坡版嘅雷生春嚟嘅呢個，所以我要影相啦。我好掛住一個可以幫我影到相嘅人，我而家淨係靠我腳架咯，唔知得唔得？試下 set 個腳架先。仲要而家天氣好啊，我係爭住人幫我影相嘅呢一刻，腳架係時候出動啦。而本身嗰間東亞而家就喺行前幾步呢一個鋪位嗰度啦。我其實本來頭先喺門口望個 menu，點知俾個姐姐空，要吃什麼？要咖啡，
要吃麵包還是吃飯？跟住我就入咗嚟啦。所以下次再食過啦呢一個。雖然我咁樣講，但我驚我轉個頭又坐咗喺入邊，會唔會發生呢件事個？跟住我就入咗嚟啦。點解你哋唔阻止我啊？點解你哋唔阻止我？不過都好嘅，其實我都想體驗下。雖然而家已經下晝5點，但係呢個係佢哋傳統嘅早餐。撈少少豉油，撈少少胡椒。哇！最緊要佢個蛋黃夠濃，又或者你中意嘅話咧，點嗰個多士食都得㗎。呢個都算入口好鬆化，同埋個醬又係嗰句幾好味，唔係好甜。呢幾日嚟到其實好少飲咖啡嘅，因為南洋嘅咖啡嘅味道就係又濃啦、甜啦、滑啦咁。我平時係飲開 Americano， 因為我食咗咁多嘢，我仲可以係執得落去嘅呢個胃。我發覺要人阻止我先至得啊，因為樣樣嘢我都想試，樣樣嘢我都供入去，就淨係將我平時拍旅遊節目嗰種嗰個精神拎咗出嚟啊！平時都係咁樣，我只係將我平時工作嘅一天原原本本呈現俾大家睇啫。哇！食完啦，阻止我啊大家！我知道呢一刻其實都已經於事無補。食完啦，食完。去到片尾又會有一條問題問翻，究竟今日呢個人食咗幾多餐，或者成條片呢個人係食咗幾多餐咧？其實都唔係食咗好多嘢啫嘛。朝頭早食半隻雞係有啲誇張嘅。咁其實個碗麵就好細碗嘅啫。咁跟住都只不過飲咗一杯嘢，食咗個雪糕，一件 cheesecake 冇嘢啦，我唔數落去啦。凌晨12點幾，我而家喺個 food centre 度，一個人食一隻胡椒蟹，好浮誇，好浮誇，超浮誇啊！而家仲有佢同埋佢，哇！你睇下我眼前呢個風景先，大家都坐晒喺度等睇 show， 我都唔執輸，我求其霸咗個位。突然之間好似去咗日本睇花火大會咁，黐線！我下次要翻嚟呢個位影相喎。我竟然攤咗喺海邊嘅一張長凳度，我真係估唔到原來新加坡係可以有啲咁舒服嘅玩法㗎。我跣落去啦！我跣落去啦！我跣落去啦！我跣落去。我發現我已經開始攰，突然間醒起一句對白，其實有啲嘢真係唔使一日做晒㗎，可以分幾次玩嘅。